你想要嘅屋企咪就係呢種感覺咯，又方便又舒服又大間，咁啊成間空間又係好正嘅。打開水龍頭。哦，聖紅。關閉水龍頭。哦，咁點解又唔喺日本嗰邊住咧？同埋咁當時係喺嗰邊工作啊，定係點咧？咁啊點解又會翻到嚟選擇珠海呢個地方咧？陳生。Hello， 大家好，我係霆鋒，歡迎大家收睇《風言風語》第一集。咁啊，呢個系列嘅話咧，將會分享香港人喺大灣區生活嘅諗法啦。咁啊，包括佢哋單位嘅裝修啦，佢哋過到嚟大灣區生活嘅感受啦，咁啊，周圍嘅吃喝玩樂啦，醫療配套嘅資訊嘅分享啦，等等。咁啊，我哋嘅頻道嘅名咧叫做 Spotlight 嘅。咁啊，以往嘅頻道名咧，如果有關注我哋嘅話，亦都知道叫做珠海通啦。所以咧，有幫助咗好多香港嘅朋友過到嚟珠海置業，有斗門區啦、金灣區啦、香洲區啦。咁啊，亦都有好多嘅客戶朋友啦，打算佢將佢自己嘅單位進行置換嘅。咁啊，所以通過我哋呢個系列嘅話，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嘅業主朋友啦，將佢嘅單位進行出租或者出售。咁啊，同時咧，其實亦都有好多喺外國打算翻到嚟大灣區生活嘅香港朋友啦，亦都係打算翻到嚟呢邊嘗試居住下。咁啊，佢哋亦都係前期打算揾個單位進行去先租一排，咁啊睇一睇自己啱唔啱呢個地方，然之後再考慮是否置業嘅。咁我哋今期嘅影片咧就已經係嚟到金灣區嘅航空新城。咁啊呢個分享嘅第一個單位嘅話咧，亦都係香港嘅朋友啦。咁啊佢哋咧亦都係喺航空新城呢個片區咧買咗一個特色嘅單位。咁啊大家已經通過我哋嘅鏡頭咧可以見到，而家嚟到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航空新城嘅。咁啊中海十里觀瀾嘅呢個小區。咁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周圍嘅環境。咁啊前方咧有好靚嘅濕地公園。咁啊同時周邊嘅配套咧基本上步行已經係可以享受到㗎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而家嘅單位咧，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靚。Hello， 貓貓。咁啊而家咧已經係入到嚟中海嘅呢個小區㗎啦。咁啊佢呢個單位咧就係一樓嘅特色戶花園戶嘅單位啦。咁啊花園戶嘅話咧可以享受到非常之靚嘅、非常之大嘅環境，我哋一齊去睇睇。Hello，Fanny，Hello，陳生，你好，你好。咁啊，好，咁啊呢個咧就係你哋之前中意飲茶啊嘛，所以就買去咗好朋友嘅茶莊度攞咗啲小青柑嚟。客氣。咁啊，摩摩咧佢就中意車嘅，咁啊就買咗個好客氣啊你。砌嘅俾佢。多謝晒，多謝晒。好，咁啊使唔使換鞋？唔使㗎啦，你除喺度係啦。你需唔需要拖鞋？如果需要拖鞋。唔使啦。好。係。咁啊，Fanny就唔要帶個咪先。好。呢個單位其實我都嚟咗好多次㗎啦，咁啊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單位啦。咁啊通過咗改動之後嘅咧，佢將好原有嘅一個廚房擴大咗，甚至乎將個客廳咧亦都係擴大咗。咁啊成個單位嘅話咧最正就係咁啊喺呢個位置咁樣望翻出去嘅話咧，首先係可以望到好大嘅廳啦，跟住再出去就係我哋嘅花園。花園再前面咧就啱先我哋經過嘅濕地公園啦，所以成個單位佢嘅空間啦、佢嘅私隱度啦，同埋佢視野啦，亦都係最正。好啦，咁啊辛苦晒陳生陳太。唔辛苦咁啊，因為有啲亂啦，唔好意思啊，小朋友。呢個單位咧就係作為一樓嘅花園特色戶單位啦。咁啊特色戶嘅單位咧，大家可以見到，咁啊前方呢一個total 大概係有接近100平方左右嘅花園。咁啊前方再望出去嘅話咧，佢比好多嘅一啲別墅嘅單位或者係好多一啲洋房嘅單位好嘅地方係咩咧？佢前邊係冇再有高樓會阻擋。所以視野咧非常之開闊，所以其實呢個咧亦都係前排單位作為一個有特色戶嘅非常之稀缺嘅單位咧。其實呢個單位確實佢嘅位置啦、佢嘅視野啦、環境啦都係非常之好。安徽山區訂咗4隻燒魚鴿，咁咧就諗住整個燒魚鴿俾你，開咗去搽一搽油，好啊，擺落去個氣炸鍋度。我呢個係5合1，微波爐、焗爐、氣炸鍋、蒸籠，所以擺落去。呢個係懶人嘅家庭。冇錯，基本上喺度煮咧，開即係啲用火嘅明火嘅咧，我都少開，淨係主要係開呢個嘅啫。就招呼朋友一流啦，唔使整。好啊。所以咧就係反而呢啲咧，我哋可能咧就比較少了解，所以好多咧就香港嘅朋友咧就佢哋會翻到嚟大灣區生活之後咧，佢哋可能會有啲好食嘅嘢啊，好玩嘅地方啊，亦都係反而會分享俾我哋呢啲
珠海人啊，或者我哋國內人添。呢一個咧，即係老實講，係睇個樣嘅賣相咧，就肯定冇出邊酒樓嗰啲冇錯冇錯，又脆皮水又紅當當啊嗰種咁靚㗎啦。但係佢一開已經係聞到好濃郁嘅，一陣你就底味已知，經好夠。一陣脆皮，咁啊梗係會脆皮啦，咁你點做廣東嘅燒乳鴿咧？辛苦晒陳生陳太。唔辛苦，我下次買個油掃。咁啊，真係成個廳咁樣去改動咗之後，真係可以打羽毛球喺廳度打羽毛球，係跟住喺嗰個花園又可以打，到時踢埋足球啊，打籃球又得。咁啊，呢一個好似咁啊，裝修方面嘅話咧，嗱，你當時有冇遇到一啲你令你唔滿意嘅地方啊？定或者係一啲有咩地方可以值得分享俾大家咧？咁確實呢個單位咧，如果有啲觀眾會覺得中意嘅話咧，你可唔可以都分享少少一啲佢嘅設計啊，或者分享一啲好嘅嘢俾我哋嘅觀眾？咁其實呢個我哋整呢個屋嘅時候咧，隱藏咗好多設計嘅，即係你隱藏嘅點係你隱藏嘅點喺度嘅。真係住喺度先咁會發覺。我慢慢揀幾個俾你話俾你知，有時間我可以 share 多啲啊，所以好。咁呢個咧開頭個廚房淨係得咁多嘅啫，黑黑暗暗咁呢度，咁我哋拆晒佢呢度。咁但係我哋所有住屋嘅設計，即係唔好話設計啦，我哋要諗究竟我哋想點成間屋，你想住成點？咁所以你生活嘅動線啦，你嘅你要求啲乜嘢啦？咁我同陳生開頭即係都係已經決定咗達成一致㗎啦。係啦，達成話我哋要舒服個感覺，要舒服住得，即係因為係我哋嘅退休屋嚟㗎嘛，我哋喺度住會住好多年㗎嘛，係咪？即係咁好啦。咁呢度本來有一間房嘅。咁我哋呢間房，我哋3個人4間房實在太多啦。拆咗間房之後咧，咁呢度咧就好自然就變成一個飯廳加 open kitchen。咁飯廳加 open kitchen 咧，咁隱藏咗啲乜嘢咧？嗱，咁逐個嚟咯噃。第一，咁咧你見到雖然呢個係活動嘅嗰啲叫咩？垃圾桶。咁咧就高嘅垃圾桶，我哋就唔使踎低抌嘢啦。咁啊呢個咁，但係成間屋其實即係我哋一度假嗰時候嚟啦。咁但係一離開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將所有嘅嘢收埋佢。專門有個位放垃圾桶喺呢個位。係啦。咁咧做乜嘢咧？點解要收埋佢咧？因為即刻就叫個掃地客機械人嚟掃地㗎啦。咁啊將啲嘢擺到一個 pathway，啲掃地機械人咧就出嚟，啲掃地機械人喺呢度啦。咁啊好老實講，我哋搬咗嚟年幾，從未試過自己抹地同埋拖地嘅，咁都乾淨啊，係咪？咁所以你即係要有一個地方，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拖地機械人啦。咁上下排水位一定要有啦。咁我哋可以影嗱，非常亂，上邊就唔好望啦，望下邊。咁點解要喺呢個位置咧？就嗰個裝修哥哥講嘅，呢個係近個廁所。咁所以咧個去水位上下去水位咧就呢度一流。喺呢度方便啲。係啦。咁點解唔喺呢度開門咧？咁費事入嚟望到啦，喺側邊開門。咁所以呢個嘢係一個隱藏式啦。咁第二咧就係即係當其時呢度咧係有一個呢度應該係一條柱位。冇錯，一個排水管嘅柱位嘅。開頭個即係都要諗點算咧，即係有個柱位喺度用又唔係，咁啊啱啱好就可以將個排水管咧移少少，淨係移到少少，我諗10個 cm 度，咁啊足夠深度咧係擺呢個5合1嘅呢個叫做咩話？萬能嗰啲萬能焗爐啊！係萬能焗爐，咁啊非常好，咁我哋就即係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啦。即係呢個係同時間可以又蒸又焗，所以係非常好。我未研究成功啊，所以。咁成間屋要住得舒服咧，一定要好多隱藏式嘅收納地方。咁你見到我廚房嘅收納空間非常多啦，已經。咁呢個本來咧係整俾阿摩摩嘅學習嘅收納空間嘅。咁你又試下坐呢個，你睇下呢啲係閱讀區。咁書我哋喺香港未搬好多過嚟啊。咁你試一試，睇睇舒唔舒服？我哋搬開呢個，舒唔舒服？哇！佢包得好，個尋日我即係屋企人嚟咗，佢話哇好舒服啊！佢要買一個喺香港，所以係非常舒服。因為我哋平時日用嘅嘢咧，即係成日用嘅，譬如呢啲啦，全部都係 designer chair 嚟㗎，都好舒服㗎。佢成個人承托個腰，承托得好舒服㗎。係，所以你會見到其實呢啲佢呢啲簡約嘅搭配嚟講嘅話咧，大家會見到其實佢係融合翻成個單位、成個空間嘅。咁好似呢啲你見到，其實佢唔會太過花巧，就簡簡單單，但係咁樣嘅曲線設計啦，同埋咁樣嘅一個座椅嘅話，其實係搭配翻成個單位係非常之合適咯。好，咁我繼續講廚房咯喎。好啊。咁廚房仲有咩隱藏式嘅嘢咧？喺呢度啦。咁我哋習慣咗，咁我諗你我唔知你屋企有冇啊？咁即係習慣咗 cover 咧，咁我就好中意用。呢個咩嚟㗎？
感應㗎。係啦，紅外線啦，紅外線。咁啊，即係整魚啊、整菜啊，你手好污糟啦，你費事去整水喉啊嘛，咁啊。感應下就可以開翻水。冇錯，咁啊好衞生，即係呢啲我諗係好常有。咁呢啲係拉式嘅水喉。哇！呢個啦。咁點解話咁近你要兩個星盤咧？咁因為如果我哋人多嘅時候咧，咁過嚟咧，咁就幫手呢個係洗下水果啊、洗下菜啊，咁即係咁好多人咧，我哋家族好多人噶嘛，即係幾十個人。咁呢個除咗係頭先我講嘅呢個水喉之外咧，仲可以關閉水龍頭。唔夠大，要標準嘅普通話。打開水龍頭。聖紅。關閉水龍頭。咁呢啲咧就係即係好多貼心嘅嘢，當然燈啊之類之類啦。咁我嗰啲就冇整得好，即係好多，因為費事加太多錢係。咁仲有啲咩係啦？咁咪搭配啦。如果我哋係用咗打油式嘅色系咧，咁所以我成間屋好多嘢咧搭配上咧，我都係用呢個即係譬如個鐘咧，我都揾咗好耐㗎。即係又唔想係太 modern，又想去比較點有啲點綴咧。係啦，田園風味咁又要，因為我媽次次嚟話幾點，咁要買翻個鐘幾點。咁跟住個廚，其實咧，即係如果我下次設計咧，我未必需要有呢個餐台上面嘅燈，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咧，我哋如果用無主燈咧，成間屋仲光猛。咁呢個即係細細呢個叫係我哋叫咩？吸磁燈。咁你成支管嘅都係一個吸磁，咁我隨時買一個燈，咁可以照明兩邊都得㗎。咁呢個爸爸介紹，呢個係一個喺嵌入式嘅喎，呢個。冇錯。通常啲洗碗碟機都係喺側邊開㗎嘛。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通常都係洗碗啊，你沖一沖就要擠落去，咁咪會好麻煩，又要彎腰啊咁樣。咁呢個你沖一沖就咁擠落去，咁就方便咗好多咯。嚇！而且咧，成個單位咧，確實大家會見到啦，佢係增加咗好多收納嘅地方。嗱，原先嘅佢嘅廚房嘅門咧，大概係只有到呢度嘅啫，係咪啊？到呢個位置嘅啫。但係佢將呢個位置，佢都做埋呢啲接駁位去進行去接駁，跟住再增加翻我哋而家你見到嘅所有蒸盤啊、洗碗機啊，同埋呢啲櫃嘅位置啊。所以其實成個空間佢嘅利用咧係增加咗好多。咁啊，同樣你一開始見到嘅，其實佢就寫起咗間房，成個單位就完全變化晒咯。就真係一個好modern，喺我諗唔好話歐美就廳房係大啲嘅，即係啲人翻嚟咁樣食飯，即係西人煮西餐啊，即係出嚟做 serving 都好開心嘅。所以其實點解呢個單位會作為我第一個為大家介紹嘅單位咧？咁啊之後亦都會繼續有好多唔同嘅單位嘅，有花園戶啊、複式啊或者別墅啊等等啦。但係呢一個咧，確實你入到嚟之後咧，你想要嘅屋企咪就係呢種感覺咯，又方便又舒服又大間，咁啊成間空間又係好正嘅。基本上你招呼朋友自己居住都係非常之好。次佢啲朋友啊，我啲屋企人啊，應該冇人會過嚟彈嘅，我都讚啦，係咪？哇，咁即係好舒服。咁仲有一個隱藏式嘅特別之處咧。咁因為我哋呢度係一樓，如果大家即係以後買一樓嘅時候咧，有兩個要注意嘅，因為一樓咧個排水位咧係即係好緊要嘅。咁啊一定要睇圖則，個排水位一定唔可以同上邊 vertical 嗰個排水位一樣，如果唔係佢會有倒灌嘅問題啦。如果係一齊的話咧，咁你就要分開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咁我哋成個花園好多去水位嘅，咁去水位點樣去收埋，令到個花園即係唔醜樣咧，即係要靚啲咧。林林總總，我加咗好多嘢喺排水位嗰方面㗎，所以可以特別 share，就會有啲曱甴啊、昆蟲啊，就會沿住排水位入到嚟㗎啦，咁就會好麻煩啦，成間即係一樓。咁一樓住得舒服，但係又要好多嘢要諗咯。咁仲有一個就係，因為一樓好多人都話，哇潮濕喎，尤其是喺廣東地區好潮濕嘅。咁你點算咧？咁即係咁咧？嗱，你見到我本來冇諗住整呢啲叫咩風管機？新風。係啦，即係centralize 中央冷氣嘅。咁我諗住一棟式嘅，咁我就唔使成日洗 filter 咁麻煩啊嘛。咁但係後尾諗下，一嚟我買電器一定要喺6月100大嘅 discount， 每年嘅6月100你買電器就好多 discount。我嘅冷氣4匹啊，2個冷氣加埋先風機，加埋先好平，4萬中間4萬到。咁我就覺得，咦？咁我就加埋個先鋒，呢度有先鋒系統嘅。
咁個鮮風系統咧，你會見到藍色咧，即係話佢個空氣質素咧係非常之好。而家啱啱先開珠海咧，我哋濕地公園嘅空氣質素咧係好好。咁你見到哇呢啲佢 detect 到甲醇啦，你個空氣微粒啦，即係咪安全啦？咁呢個全自動。咁跟住個濕度控制咧，我哋人體覺得舒服咧就係40至60度。係。咁即係佢而家咧就係室內啦，過濕少少啦，因為我哋頭先即係冇開。咁如果我哋閂埋個窗咧，咁通常我夜晚瞓覺，又或者即係個濕度高嘅時候咧，阿陳生部機就會遙控，咁就開咗呢部機，咁等屋企嘅濕度冇咁高。咁有咩好處？唔會發霉，呢個好緊要㗎，即係會即係唔經常喺度咯。係啦，回南天尤其是咧，即係哇好慘啊，即係會發霉嘅。所以我哋次次翻嚟咧，即係成間屋唔覺得焗啊，唔會發霉啊，就係咁嘅感覺啦。所以佢話咧，其實大家亦都係可以通過 Fanny 嘅介紹咧，咁啊可以了解到更加多好多過嚟大灣區生活或者係買每個單位嘅注意嘅點啦。咁啊，所以大家如果第一次過嚟置業嘅，或者有你先過嚟住一住，想要考慮邊一種問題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可以問翻我哋啦。我哋亦都會分享一啲我哋嘅資訊，我哋知道嘅嘢，咁啊避免大家走彎路嘅。好嘅。咁其他嗰啲有時間有機會先慢慢分享啦。好啊，咁啊下次咁啊再同大家再分享更加多唔同嘅資訊。我哋食我哋嘅燒乳鴿，好，係自家出產嘅燒乳鴿，DIY 燒乳鴿。咪都唔差啊，好入味啊佢個。係啊。好開心啦！咁啊嚟到我哋呢一個陳生陳太嘅單位度，位於中海十里觀瀾嘅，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單位幾時買啦，同埋你當時本來呢個屋苑咧佢係大精裝修交樓嘅，咁啊點解你又會突然有個諗法？我想將佢拆咗一部分，咁啊再用自己嘅諗法去進行一個新嘅裝修咧咁。陳生幾時買啊？唔記得咗。20我差唔多。咁啊呢個單位咧佢唔係跟我買嘅，係嗰時未識你一定跟你買。哇！你真係太好啦你。好多謝 Fanny。嗱咁啊呢個單位咧確實係當時咧2020年嗰陣時，因為疫情嘅關係咧，你嗰陣時都係通過視頻啦，喺外地咁啊進行去買呢個單位嘅。當時嘅呢個單位嘅話咧，其實價錢都係算係貴㗎，都算貴嘅，差唔多最貴嘅時候㗎。係啊。咁啊，不過我記得嗰陣時。係你哋要排隊去搶，幫啲客戶去排隊去攞㗎嘛。嗰陣時一開就係。本來喺前排嘅單位咧已經係少數嘅，咁啊加埋係1樓嘅花園戶嚟講嘅話咧，確實係稀缺之中非常之少有嘅產品。所以嘅話咧，就算貴咗少少，但係都算係喺而家呢個市場嚟講，都係好少有二手放出嚟，多數都係買嚟自己住。所以其實呢個單位確實係一個我覺得係比較保值嘅產品。有買貴冇買錯係咪啊？你哋咁講係啦。好咁啊嗱，呢個單位咧咁當時咧佢係發展商大裝修交樓啦，本來係做咗4個房嘅，咁啊而家咧係你改咗做一個3房，咁啊你呢個風格算係咩風格咧？同埋你點解會諗住會做咁大咧？咁因為你哋而家住都係可能 total 大概3個人到在嘅時間咩嘅風格？現代簡約得嚟咧，咁即係因為我哋有小朋友，又唔可以做得太簡。咁但係我哋以舒服為主啦，我加多個舒服啦，係即係現代簡約舒服啦咁樣。因為如果講緊日本嗰啲即係 Muji 設計，佢哋簡約到幾乎係梳化又冇，乜都冇，床又冇，即係嗰啲。咁我哋唔係嗰啲，我哋係比較舒服啲。咁但係你見到個色系就好簡約嘅，即係譬如啲櫃啦，我哋冇做到啲凹凸痕啊，即係冇做到法國輕車嗰啲咁樣嘅。咁所以佢係屬於簡約嘅，不過係以舒服為主咯。咁啊好彩啊，陳生即係俾我自由發揮，咁就滿唔滿意啊，陳生？梗係滿意係，因為咧我就見到其實佢呢個單位本來係南北都有雙露台嘅，雙露台嘅好處咧就係我可以將另一個露台咧進行咗封閉，咁啊用埋佢，咁啊呢一個露台咧咁啊亦都係可以連通到花園度，所以成個空間嘅搭配嚟講咧，確實係將好多地方咧都係用得
做得非常之好。咁啊，你覺得嗱，首先你覺得呢個裝修呢個單位，你有邊幾個點你覺得係喂佢做裝修完之後，真係達到我自己嘅要求，同埋一個亮點啊？你覺得邊個地方？咁答咗你頭先個問題先，佢係連精裝交付嘅。係。咁即係你哋以前咧拍嗰陣時拍咗喺5期嗰度呢個快5座嘅自動單位係啦，咁都相當之靚嘅。咁點解我要拆過？我幾乎係拆咗變咗毛坯再整過咧？咁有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個廚房。咁個廚房即係我雖然唔係好煮嘢啫，但係我一入去望黑掹掹，真係細喎咁樣。同埋我哋喺日本住嗰陣時候咧，我哋習慣咗即係開放式廚房。點解即係有個需求咧？小朋友。因為我哋一路煮嘢食，一路想要望住小朋友做緊乜嘢，有冇？通常日本嗰啲屋咧都係開放式廚房，咁就係要望住個小朋友，即係佢有時同佢互動啊，之類處理就會好啲。呢個第一。咁第二個點解開頭會中意咧？咁一嚟就有個朋友喺度睇咗，話覺得真係好靚咁樣，咪個 location，你知我哋香港人真係好衰嘅買location咁樣。咁個 location 佢話冇得輸嘅，個 location 係因為5分鐘行去華發商都中心湖，即係西部中心咁樣啦。咁嚟到之後真係個好方便。我阿媽80幾歲，佢嚟到話：我可以自己喺度住啦，我朝頭早可以自己行去飲茶啦，我識得咁樣。咁佢真係好中意嘅，不過我唔肯俾佢自己喺度住，我驚佢真係撲親咁。咁另外一個咧就即係佢嘅亮點南北對流，好舒服，真係好通風嘅。你喺度感覺得到。就算係1樓都唔會有你採光唔好或者唔通風嘅效果，所以呢個確實係做得幾唔錯。同埋個廳係好大嘅，咁我哋去望樓上嗰啲咧，即係佢樓上雖然係129，但係佢嘅廳真係好大好舒服嘅。咁但係點解我都要拆咧？就係一嚟阿陳生話我哋冇需要咁多房啦，我哋咁4加1半房，仲有一個雜物房。咁第二咧就係個廁所，嗰2個廁所真係做得好。做得好唔好係咪？覺得好細啊，開始。好壓迫感。雖然佢唔係黑廁啊，有明有窗嘅，咁但係我覺得個壓迫感實在真係好有壓迫感。我次嚟咧，我就真係唔係好得。呢個係舊年先裝修，未裝修你之前，我哋成日翻嚟咧，咁我哋喺 Marriott 嗰度，咁我 Marriott，嗰個廁所真係好好。毛毛係咪啊？你最中意係咪啊？俾幾多分啊？你 Marriott 100蚊，佢俾好高分，即係都係要介紹嗰間 Marriott 又抵住咧，又舒服。咁個 spacious 㗎，個廁所真係好好。咁我就將成個 Marriott 個廁所搬咗翻嚟啦。所以你會見到，即係個設計好似 Marriott 個廁所。咁而家 spacious，但係偷位偷得好辛苦㗎，因為我要拆2個廁所。拆2個，跟住再變成一個大嘅主臥嘅套間嘅廁所。再要偷少少走廊位啊，仲有好多沉箱咧，即係啲 toilet 位嘅沉箱咧。咁即係未必啱位俾你亂咁拆嘅。係，所以成個空間我覺得真係改動到非常之大咧。以往大家睇嘅單位咧，佢係可能個廳空間差唔多，但係經過咁樣嘅佈局、咁樣改動咗之後咧，其實成個舒服感咧係出現咗嚟。同埋你將你嘅廚房位同埋飯廳、客廳都融合埋一齊之後，正如你啱先所講，為咗小朋友你可以睇到佢哋啊，咁啊將個廚房做大咗。因為好多近期我哋接好多嘅客戶咧，佢哋甚至乎喺外國翻嚟嘅，喺美國啦、加拿大啦等等啦，佢哋都過到嚟大灣區咧，佢就話：你單位其實我唔需要太大都得，但係我一定要廚房大。好，咁啊，呢個咧就係啱先咧都聽到你哋咧之前喺日本嗰邊居住得多，係嘛？咁點解又唔喺日本嗰邊住咧？同埋咁當時係喺嗰邊工作啊，定係點咧？咁啊點解又會翻到嚟選擇珠海呢個地方咧？陳生，我係03年即係金融海嘯嗰陣時，咁香港都好難揾工啦，咁結果揾到一份喺日本做嘅工，咁我都肯過去咯嚇。咁其實嗰陣時我都即係唔係唔中意日本，但係麻麻地啦，即係因為啲人唔講英文噶嘛，咁你都唔知喺嗰邊生活方唔方便。喺嗰邊生活咗幾耐啊？我喺嗰邊17年啊。17年。係啊，即係當時係做下就 OK 啦。日本嘅邊個方位度咧？喺東京啦，東京灣。東京灣。我哋日本間屋好靚㗎，高層40幾樓，望住成個東京灣。而家就已經好唔捨得，係啊，咁即係可以講係放棄咗日本，跟住而家選擇翻到嚟大灣區呢邊。中間有個過渡嘅，佢喺嗰邊其實好習慣㗎啦。咁陳生嗰邊17年咧，我嗰邊就冇咁耐嘅，因為我即係周到係啦，冇錯周圍飛咁工作關係啦。咁後尾決定即係要小朋友嘅時候咧，
咁啊飛過去嗰邊，我就去嗰邊幾年啫。哦，即係我同陳生揾嗰間屋，即係我哋好中意望啲景觀，好舒服嘅屋。真係揾咗好耐先揾一間咁即係屋。因為日本啲屋通常啲廳好長，好少會橫廳。我哋嗰間係橫廳，望住成個東京灣，咁夜景咧靚過香港嘅夜景。哦，咁所以咧，咁好彩，咁上天即係好感恩，就係俾個更加舒服嘅屋我哋。我同陳生講，我哋個過渡就係我哋由日本搬翻去香港。點解香港有兩個原因？就係疫情就 trigger 咗，本來阿陳生都諗住喺嗰邊退休㗎啦。咁疫情真係感覺好唔良好。我哋中國香港就求人哋嗌人哋咧去打疫苗啦。中國就compulsory 係咪啊？即係免費啊！免費。好。咁香港就即係自願性質，你去啦，去勸人哋。喺日本係一支疫苗都難求。去到後期好後期咧，即係政府先即係開放俾人哋。咁疫苗難求之餘咧，咁但係你中咗就弊啦。佢哋主張自然痊愈。哦。咁自然痊愈咧，咁就弊啦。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小朋友咁啱要翻學咯喎。差唔多要上幼稚園啊。係啦 ，nursery 咁樣。喺日本可以好早期，即係2歲幾都可以去 nursery。咁嗰陣時疫情咁嚴重，點敢俾咧 nursery 又完全中咗之後又繼續又冇咁樣去處理嘅方法。係啦，咁樣總之我哋覺得個疫情處理我哋係唔放心嘅。一有大災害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對中國香港嘅信心比較大少少啦。哦。咁呢個此其一翻嚟，第二咧就係喺嗰邊咧，咁我女士咧就好難揾到嘢做。呢個第一，咁我被逼要留喺屋企啦。咁留屋企咁都 OK 嘅。咁但係有一日起身。暈暈地喎，咁發生咩事咧？我開頭以為我頭暈，唔知做乜嘢咁樣，有10幾秒，跟住停咗，即係開電視，地震。我哋住40幾樓，咁但係阿陳生話俾我知，個大廈打地樁嗰時候咧就可以放震，就冇問題嘅，震下橫下，咁我會自己好翻嘅。但係如果個地震咧，當係 vertical， 即係咁樣震下，係啦，咁就冇得救啦。咁你就砰咁樣，咁啊驚啊嘛，係咪？雖然即係我親身感覺得到咧，就係。即係1次2次啫，有一次我屋企人喺嗰邊添嘛，你開佢哋個地震嘅地圖咧，每一日都有發生，只不過喺唔同地區級數唔同啫。因為佢哋日本啦、菲律賓啦，全部喺個地震帶，一個係 U 型嘅地震帶，佢哋喺個 U 型嘅地震帶裏邊，成個國家都係。其實老實講，好似日本我哋未去過啦，但係好多香港朋友咧，我相信佢哋都好中意去日本旅行嘅。係，好開心。日本咧，佢食嘢嘅好多啦，同埋生活環境啦，各方面都好正啦。咁啊，確實佢地震咧，真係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況會出現咯，咁樣。所以呢個咧就亦都係呢2個主要嘅原因，3個啦加埋阿毛毛啦，3個呢個原因咧就會導致翻嚟你上翻嚟，不如翻香港啦，跟住先再翻嚟，就咁睇下大灣區有冇呢啲靚個更加好嘅地方。同埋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嗰邊啲消費都係高咯，同埋啲稅收太高啦，即係你做嘢生活 OK，但係你想儲錢咧就好難啦。咁又啱喎，咁又啱喎，1/3交稅喎。我而且聽講咧，唔止添啊，我而且聽講咧，同埋你做嘢啦，同埋你層樓啦，都係要交稅，係咪？就算買咗落嚟都要交稅。係啊，你層樓買咗唔住，你都要交啲佢叫地稅啊、固定資產稅啊咁樣。每年都幾萬嘅，佢會幫你層樓估價，然後就3點幾嘅%。1年喎，每年都要交，就算我買咗落嚟都要交。係啊，咁仲有管理費咧？係，咁所以唔少一筆㗎。管理費佢又係特別多嘅，因為佢除咗管理費，佢仲要加多一樣叫做即係維修費。維修費咧係可能仲貴過管理費，因為佢維修費咧係連埋 facility 啊，佢如果係吸口食錢啊、電梯啊。同埋你防震嗰啲個維修咧都係好貴嘅。OK， 明白。咁好啦，咁亦都係好多謝我哋陳生同大家分享啦。咁同埋咁你哋啱先咧都聽咗啦，你哋選擇翻呢邊咧，亦都係見到一啲朋友啦，或者一啲可能上網睇到嘅推薦，覺得呢個地段好啦咁樣。但係我想問咧就係大灣區咧其實有廣州啦、深圳啦、中山啦、珠海啦，其他城市等等。咁點解會揀珠海呢個地方咧？開頭點解揀珠海啊？有冇意見嘅？近啦，近啊，係啊。就係單純覺得近啫。我哋香港咧，我哋就住東涌嘅。住東涌。東涌過嚟呢度咧，多就多喎，個半鐘就得啦喎。
咁所以就好似我哋喺東涌去將軍澳咁上下嘅時間喎。咁所以一嚟近，二嚟咧就我哋第一次翻嚟咧，話呢個地方冇揀錯，真係好舒服。其實我好多年前咧，我喺澳門做嘢，咁我咧就去珠海、去灣仔啊食海鮮啊之類出嚟，冇感覺咁中意嘅。咁我亦都問過啲朋友嘅，啲即係喺呢度住嘅朋友嘅朋友啦。金灣鄉下地方嚟嘅喎，咁我大鑊係咪？咁但係後尾即係我都信我嗰個買呢區嘅朋友嗰個眼光嘅，佢有現場睇過，佢話呢區係真係有買貴冇買錯嘅，因為係個 location 好好同埋好舒服。咁我哋又帶咗介紹咗好多我哋嘅親戚朋友啊，係啊，冇錯。咁個個嚟到，哇！呢度仲乾淨過香港，咁舒服過香港。識到有啲香港朋友就話：我喺香港即係啲草根派草瞓唔到，嚟到呢度咧。就完全瞓覺冇問題，同埋而家都聽到鳥語花香添啦，你冇錯冇錯。朝頭早啊，你起得早，即係7點幾咧，你見到好多人喺度跑步。星期六日喺前邊好多紮營，咁你見到佢哋啲家庭樂好開心㗎，你見到係。好啦，咁啊嗱，聽到咧，其實我哋阿 Fanny 咧講到就話，其實金灣呢個地方咧就好舒服啦，咁啊同埋你個單位都好舒服，真係舒服係好重要嘅。同埋咧其實我哋近期咧有聽到好多嘅客戶咧，因為聽啲朋友講嘅，佢就話金灣呢個地方第一又遠啦，咁啊其次住嘅人又少啦，咁啊同埋咧佢哋感覺好似呢邊唔係好方便啦咁樣。咁啊你過到嚟呢邊金灣嘅生活，真係住咗之後，你會覺得你真係啱我嘅，真係有啲地方可能係值得介紹俾我哋啲觀眾，或者係未了解、未嚟到現場嘅客戶咧，或者有咩點可以同我哋啲觀眾分享下咧？呢個之前咧答翻你頭先個問題，除咗呢個近之外，咁即係9大城市啦，大灣區嚇9+2咁樣。咁其實中山同埋珠海，咁我哋都有朋友即係買咗。中山仲係我先生嘅鄉下添，即係我就覺得珠海咧係即係乾淨啲，比較宜居。中山而家中山好多4代宅你有拍過啊，即係嗰啲都好舒服，內籠好舒服，成個屋苑小區都舒服。但係一行出去出邊咧，咁我覺得即係我哋呢度便捷程度就好多。航空新城完全唔覺得係大陸、新加坡都不為過。我喺好多城市都即係短暫住過。蘇州我好中意，蘇州新區嗰邊咧，即係好中意又係新加坡人設計嘅。咁個城市建設係好見得到，即係啲政府嘅功力，即係劃咗區出嚟就哇！你見到你行出去，今朝我哋行出去見到啲花花草草咧，地下一個鐵紙垃圾都冇，每一次落去咧都見到嗰啲叫 security 喺度巡，揸住個嗰啲 motorcycle 喺度巡街道辦街道辦，咁啊搞得好好。中山咧，我有啲地區咧我都好中意嘅，譬如我有屋企人喺嗰度公園四季嗰啲，即係我都中意嘅。我去睇過裏邊庭園啊，環境靚，好好。但一出到街度，你感覺係爭少少嘅，不過都方便，係方便㗎，方便即係方便嘅。嗰度啲煙火氣仲即係好啲，譬如你想食個即係10幾蚊一碗麵啊，出落到街樓下就已經有街鋪。係啦，炒嘢啊，呢度反而咧揾街鋪就難，可能另外一邊行去建國飯店嗰邊咧，可能即係慢慢會有翻啲街鋪。城市面貌啦，或者係佢嘅管理啦，或者係佢嘅你入到去嘅呢個城市，你俾都係嗰樣嘢啦，就係你覺得舒服咯。冇錯，因為舒服乾淨。咁跟住咧就係個買嘢啊方便咧，越嚟越方便。開頭我哋成日都話慘啊，成日都要去華發商都嗰個天虹超市買餸啊，唔係喎，而家有即係彭太之後，哇！我即係屋企人啊，我阿媽啊咁，次次都話我要去超市咁樣，咁佢就好開心喺度即係買嘢啊，唔肯走。係，所以呢一個區咧就確實係可能俾你嘅感覺就係廣州、深圳就太過繁忙啦。咁你過到嚟都唔係需要過嚟做嘢嘅，同埋多數都係喺香港做嘢啦。咁啊，中山俾你感覺就係都靚嘅，不過就可能煙火氣多啲，咁啊可能更加 local 啲。咁啊呢一邊俾你感覺咧就係新淨啲啦，同埋佢都可能年輕啲、有活力啲咯。係，即係呢個就係比較 modern 現代化少少嘅區域，係啦。所以就視乎每個人嘅需要。咁啊，佢而家成個你睇翻世界咁，其實而家確實中國嘅無論係環境啦、治安啦，同埋佢嘅實力啦，而家都係喺世界上面都係一個比較強嘅地位。係，尤其是退休養老，我真係好提議翻嚟大灣區。加拿大，我嘅 auntie 喺嗰邊退休養老，諗住好啲嘅養老院，你估係幾錢
一個月。好啲嘅老人院啊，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老人院你預佢6-7千蚊已經係算係好高級㗎啦。佢係要5萬蚊港幣。哦，哇，5萬蚊我都嚇親，一個月啊，我都嚇親啊，真係。佢話比較好嘅，咁平嘅都要成2-3萬啊。咁跟住咧就日本嗰陣時我都有諗過㗎，即係如果冇小朋友，咁我哋如果好老嗰陣時照顧唔到自己啦。咁日本有啲好靚嘅老人院㗎，即係哇望住海，你即係跟住落去就食飯咁樣睇報紙咁樣。咁嗰陣時佢就有2款嘅，一款咧你就要買位入嘅，咁你將你嘅錢即係一部分，我唔知係1000萬yen，咁即係嗰陣時講緊錢啦，100萬，咁就買一個位，跟住你每個月仲要俾即係2萬蚊左右。咁啦，我買咗位之後再係啊，咁即係嗰啲係靚少少㗎啦，舒適少少。咁但係佢唔係東京市內㗎，佢係喺可能係橫濱啊或者其他啲城市。咁如果我哋翻到嚟之後咧，自己有間屋苑，除非我哋真係即係行唔到啊，即係你要人照顧，咁你可以揾阿姨，又或者去你頭先講嗰啲，即係幾千蚊，咁你俾夠佢1萬蚊，係咪已經好舒適？即係咁，所以我哋覺得係真係呢邊同埋醫療。老人家最擔心係醫療，呢邊醫療又好，即係我見到好多外國人都即係佢哋冇喺度住嘅咧，佢哋都嚟到睇醫生啊！即係有本地或者有香港身份證啊、回鄉證同華僑翻嚟呢都退休一流，真係。好啦，咁啊呢個咧亦都係好多謝陳生陳太啦，同我哋嘅分享啦，咁啊亦都係有好多打算翻到嚟大灣區或者打算翻嚟珠海呢邊住下度下假嘅一啲客戶咧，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呢個視頻啦，作為一個參考。咁啊，金灣呢個片區嚟講嘅話咧，咁啊其實通過啱先以上陳生太嘅分享咧，其實佢哋真係對於呢個片區已經係我覺得都有100分嘅話，都應該都有80-90分嘅滿意度啦呢邊。哦，唔止係啊，90分以上一定係。不過唯獨是一個咧，就係我哋未了解啫。讀書，因為啲小朋友讀書，即係佢亦都唔係好捲嗰啲，我哋亦都唔係好捲嗰啲。咁唔捲，跟住有啲咩選擇咧？我哋要翻啦。你知道話俾我知嚇。好嗱，所以咧，我哋創作呢個系列咧，拍攝呢個影片嘅咧，亦都係方便咗。首先，可能有好多一啲客戶啦、業主朋友啦，佢哋想將自己嘅單位賣咗或者放租，咁啊可以通過我哋嘅呢個視頻啦、呢個系列嘅話咧，就可以幫佢揾到一啲客戶。咁啊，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一啲喺外國翻嚟打算大灣區生活嘅一啲朋友啦，佢哋諗住喺大灣區先揾個地方嘗試下居住，先租一排，先再睇下係咪真係決定喺呢邊置業咁樣。咁有呢個系列啦，有呢個嘢分享俾大家。同時咁啊，亦都係想大家如果想喺珠海啦、中山啦或者金灣其他片區生活嘅情況下咧，對於有任何唔明嘅，大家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分享嘅渠道啦。咁啊，可能大家分享下一啲好似阿 Fanny 佢哋咁，可以上網買下啲嘢食喎，咁啊可能周圍去食下嘢，咁啊亦都可以分享俾我哋嘅觀眾。咁啊同時一啲醫療嘅資訊啦，咁啊邊間醫院，咁啊邊個點樣去掛號啊，買我哋嘅醫保啊，甚至乎用我哋香港嘅長者券啊等等咧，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影片咧，咁啊分享俾到大家。以及好似正如阿 Fanny 所講，佢而家比較在意考慮嘅點咧，就係俾我一啲小朋友，最緊要小朋友啦，佢哋過到嚟呢邊嘅讀書，佢之後嘅興趣班啊、讀書啊、佢嘅生活啊、遊玩嘅地方啊，咁啊亦都係可以通過我哋嘅影片咧，就分享俾到大家。咁啊，大家如果過到嚟已經係生活咗一段時間嘅，咁啊亦都係可以分享俾我哋。咁啊，我哋作為一個group 啦，一個平台啦，盡量去叫做避坑啦，盡量去走小彎路啦咁。係咁啊！今期嘅影片嘅話咧，我哋就暫時先到呢度咯喎。咁啊，大家如果有任何唔明嘅，或者係想要了解翻更加多詳細資訊嘅話咧，亦都係可以隨時 WhatsApp 翻我霆鋒啦，聯繫上方嘅電話啦。咁啊，今期節目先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拜拜。同埋喺我哋中國生活嘅便捷度真係好高啊！喺美團度 order 1個鐘頭送到嚟啦。如果喺日本，我哋可能要揸架車去啲家居店啊之類咁，揸成個鐘頭車啊，仲要揾日得閒。